應該好開心㗎啦，原因咧就係標指咧、納指咧都同樣都破咗頂㗎啦。咁啊，即係我亦都對得住大家啦，喺呢個大家最擔心嘅關頭啦，即係4月跌落嚟嘅時候啦。咁啊，即係啱啱做得切呢個研究，咁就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同個底非常之近嘅。咁結果真係4月7號咧見咗底之後咧，跟住就慢慢即係都唔係慢慢嘅，都係咁升翻上嚟啦。咁啊，而家就順利破翻頂㗎啦。咁啊，有咩最新嘅研究咧？咁我而家同大家分享下先。嗱，呢一個上次做啦，就係嗱呢個出咗紅色呢個後邊 background 咧，即係呢條線咧。咁咧我就 mark 住咧，就係標指咧由高位咧跌20%嘅時候咧，咁我一跌20% 開始咧，咁我就 mark 一 mark 佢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即係呢度明顯就係標指由高位跌咗20%，呢個係之前做過嘅。咁而家加咗啲咩咧？我就再睇翻就係，咦？如果由跌咗20% 開始，跟住短時間內破翻頂，好似而家咁樣咧，咁之前個市場又點咧？不如我哋又睇下咯喎。如果再上一次咧跌落嚟，即係短時間內跌20%，跟住轉個頭升翻上去，幾個月時間就升翻上去嘅咧，咁啊可能數到2020年啦，咁啊破翻頂，大概係喺呢個位係389啦，3389。好啦，呢度破咗頂之後咧，好明顯仲有一大段嘅升勢啦，去到4800幾啦。好啦，跟住有呢度啦，